我之前都答咗㗎啦，已經。佢跟住然後咧又整一堆咁嘅嘢資料出嚟，佢係咪想學咩鑊咧？唉，唔係啊！最重要咧，我又唔能夠直接揾到佢，因為其實你明我意思嗬？係啊，咁究竟佢佢個咩佢而家咁講嘅話咧，個咩啦？我之後能夠話俾佢聽，最有影響嘅就係咩啦嘅啫。咁佢需要佢自己去判斷翻究竟需唔需要23號咧相關嘅咩啦，要重新再編嘅就算啦。我答唔到佢啲乜嘢啦已經，你明我意思嗬？呢啲唔係我答，嗰啲係你哋組長。你哋嗰個組長係問完你哋，如果再唔明嘅話咧，如果覺得都係有問題，你由你哋揾我啦，就你直接揾個，你直接揾個去連自己最普通嗰啲嘅版本同步嘅都唔明嘅，走嚟揾我，你明我意思啊？係啦，呢啲責任唔係我噶嘛。得 OK 好，喂唔該，好唔該，拜拜。即係 edit 嘅時間就有啲啦。係咪我答完你之後咧，我就等同於你個組長可以孭到你嘅組長嘅責任？